男人睇真啲嘅呢個節目時段。大家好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自生呢期興啊！啱先攞咗最佳主持人，冇錯。我哋今日男人睇真啲咧，就一於同你講下成熟，就好似生番薯同埋熟番薯咁，又或者係生榴蓮同埋熟榴蓮咁樣。熟榴蓮咧就會自己跌落嚟，生嘅榴蓮咧你嚟上去摘嘅。唔好意思啊，係溫生榴蓮先摘嘅。唔係，你呢啲啊真係生番薯啦！啲榴蓮掉落嚟佢未熟，本嚟等佢熟咗先食得，嗰啲叫生番薯嘅榴蓮，明冇？嗱，榴蓮跌落嚟唔熟咧，咁樣即係生番薯啦。咁應該點樣咧？我米缸擁住佢攞啲米啊！係啦，今日我哋講緊成唔成熟咧，嚟睇下我哋身邊呢兩個，就好明顯係唔成熟嘅。唔成熟嘅男人有12個 point，咁我哋都會喺 Facebook 度漏咗呢12個 point 㗎啦。咁其中呢個 point 咧，我睇下我哋中唔中啦嚇。包括有個就係經常亂咁向女人許下空頭嘅承諾。係。我冇啊，冇啊。係啊，佢應承咗佢買一個 iPhone 俾你，係冇買。未買。跟住我自己都未有，自己都未有，我有先。係啦。OK， 跟住呢個毫無積蓄，點解咧？因為積蓄佢就老婆嗰度。唔係，佢好窮嘅。喺積蓄佢就係電影嗰度，所以而家係窮到窿咗咩？佢咁咩幾慘？仲有佢啱啱啊，仲問我借錢買個 iPhone 5啊，窮到窿冇積蓄。我夠女，我夠女買個殼，冇女㗎。仲有另一種唔成熟嘅男咧，就喺自己心愛嘅女人面前起勢咁講自己嘅情史。係啦。佢唔單止喺自己女人面前講，佢就開咪講。全世界都知。知道佢有一個老師嘅前女友啦。係啦，陳可美又係嘅 S 級飛啦。除咗陳可美之外，仲有邊啦？好多啦，總之就係好多。即係好多陳可美啦。係啦，仲有一個。邊個？OK， 即係總之我哋真係講幾個嘅啫啦。咁大家想知道究竟呢12種 point 係證明個男人唔成熟嘅話，即刻上到10米嘅 fan page。又或者呢度下邊你曾經交過一個好唔成熟嘅男人做你嘅男朋友，你覺得好坎坷嘅話，你覺得浪費咗青春喺你嘅身上，你打上嚟嗰度擺明係要俾你。唔係，真係講出嚟嘅，數臭佢咁啦。係冇錯，咁我哋曾經有句説話講，好多時候你以為一個成熟過自己男人，但係到最後發覺原來最成熟嗰個係自己。哇！呢句真係金句。如果單憑呢個 video， 睇你兩個講咁多，就知你幾唔成熟啦。唔好講咁多，你揾女先，iPhone 5嘢2700啦。冇理由係買新電話嘅。好，留言俾我哋，成熟定唔成熟？生番薯定唔生番薯？